大家睇咗呢個先，唔好急住熄住。呢個係貿易發展局嘅送贈嘅贈品嚟㗎，而家仲有得攞㗎，快啲去睇下喺邊度攞啊！我會擺條 link 出嚟啊，插俾大家睇啊，有3個 file 㗎，超靚啊，免費攞㗎真係，你上去個車嗰度睇下佢嗰啲展覽品就有得攞㗎啦。首先呢個 A4 file 啦，勁 colourful 勁靚，跟住之後仲有呢個中嘅。入邊有夾層嘅 A5 file 啊！呢套嘢係免費㗎，係咪好癲先？呢個就係好似信封咁樣嘅，好正啊！真係，快啲路過去個貨車去拎啊！大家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日常，好開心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最近收到嘅小禮物啊，或者一啲小折扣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我身邊咧就有我呢啲小禮物喺度啦。咁咧，首先可以介紹下呢個先。呢個咧，其實咧係我喺觀塘度翻工咧，樓下會間唔中有一啲車，好似一架貨車咁樣，就係 promotion 嘅。有時有派下啲免費飲品啊，前排就派免費雪糕啊，有啲試食啊咁樣。通常都叫你拉咗個 Facebook， 跟住就會送支嘢飲俾你，或者送條雪條俾你咁樣。今次咧就係拉咗 Facebook 之後咧，送呢隻咁得意嘅公仔。藍十字，唔知佢係咪叫藍十字屋仔，但係收到嘅時候覺得好鬼得意咯，真係好得意。然之後仲有一個咁樣係咩嚟嘅呢？一個盒，啱啱好都幾精美喎。原來打開係紙巾嚟嘅，都幾實用呢一個禮物。而呢一個公仔我真係覺得好得意咯，免費派嘅啫喎，可以吊喺啲袋度或者吊喺電話度，勁得意。真係好得意，好中意啊呢個，所以想拍片講下佢。再之後咧，又有一隻公仔喎。咁呢隻公仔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大家都成日食壽司郎啦，我諗壽司郎原來儲分可以換嘢嘅喎，換啲公仔或者換啲碗碟啊嗰啲嘢，或者有啲袋咁樣。因為我就唔多食壽司郎嘅，但我啲同事就好多食壽司郎嘅。咁啱我就有一次跟啲同事去食咧，佢哋話即係儲夠印花去換一隻碗，咁佢哋就換一隻碗啦。之後仲剩餘咗一啲印花喎，原來可以抽啲公仔喎。咁啊抽過呢一個，噔噔噔噔，好搞笑呢個攬住個三文魚嘅一個好似北極熊咁樣，仲有一條帶俾你咁樣孭住佢。然之後佢係有條拉鏈咁，可能俾你攝一張紙幣落去。其實唔知可以擺啲咩，但係好搞笑。呢個都好得意，又係可以掛喺個袋度嘅壽司嚟。仲有佢可以抽嗰啲扭蛋咯，抽咗好多隻呢啲，但係其實唔知係咩嚟喎。好似有不倒翁公仔，但係呢個咧又唔係磁石嚟嘅喎，冇磁力嘅喎。佢就係一個好似壽司底咁嘅嘢，係都係一啲擺設咁樣都得意。但係一啲免費嘅小禮物咯，就係最近好似收到好多禮物。適逢咧今個月係本人嘅生日啦，所以咧就係生日月啦。一到咗6月就好多折扣嘅 message 啊，或者叫祝我生日快樂嘅 message send 嚟。咁譬如 facial 有啲免費 treatment 咁樣啦，跟住咧今日就係分享埋呢一個做 facial，跟 facial 送咗一個免費 facial 俾我之餘，仲送咗一個咁重手嘅生日禮物，係我覺得好驚喜嘅。佢原來係我最中意嘅香薰蠟燭添啊！我真係好中意香薰蠟燭，屋企有好多個，好香啊！不過佢唔係我中意嗰種清新嘅味道，佢係有啲似海洋海鹽咁嘅味。個個仲係玫瑰金㗎，好靚啊！唔知呢個係咩牌子，有冇人識咧？跟住打開，好香嘅都。其實我已經用過佢一次啦，用蠟燭燈，所以佢而家有少少岩塵。係啊，都係 show 俾你哋睇佢成個盒同埋成個蓋咁樣，好靚啊！有冇人知道一啲蠟燭杯用完之後可以點樣 reuse 啊？如果有嘅話，可唔可以私信或者留言俾我，話俾我知？因為我而家有好多蠟燭杯，但係都唔知可以點樣處理。今日 body treatment 咧，又係有一個生日免費 treatment， 跟住又會隨我買咗啲嘢啦。咁我都落搭買咗少少嘢啦。之後適逢落雨，我冇帶遮喎，佢送咗個遮俾我。呢個係粉紅色嘅，豆沙粉紅色。真係好
好雪中送炭咯。對於今日嚟講，因為真係落雨嘛，咁咁啱我又冇帶遮，所以佢送嗰啲話遮我就好啱用。哎呀，就好啱用啦。佢有個美容院 logo， 係啊，唔租咁多，我覺得幾靚，幾中意咯，都係防 UV 嘅啫嚟。多謝你啊，美容院。除此之外，今個月仲收到好多嘅 coupon， 譬如餐飲有麥當勞啊、Pacific Coffee 啊，麥當勞係送薯條或者蘋果批其中一個啦，跟住 Pacific Coffee 就送咖啡，即係細飲品或者蛋糕。再之後咧，shopping 裏咧就有無印可以雙倍積分啦，跟住 Depon 雙倍積分，之後咧仲有 GU Uniqlo 啦，滿300蚊有減30蚊，好多嘅 shopping 都有得減或者有折扣，或者 City Super 都有9折，全單9折，越嚟越多會籍啊！人生去到呢個階段，申請額越嚟越多，仲要甚至有啲貴嘅珠寶添啊！我都冇乜點買過珠寶，申請咗做會員，跟住咧就會無啦啦話有個小禮物送俾你咁樣。可能而家有生意難做啦，跟住佢哋就揾呢啲辦法吸引啲客人入佢哋鋪頭睇嘢咁樣。咁但係就變相益咗我咯，我會去睇下有咩小禮物送俾我嘅。竟然有生日禮物吊嘴，大家睇埋呢個鏈嘴，真係生意難做啊！而家係免費送俾你嘅生日禮物。當然佢都 sell 你買翻條鏈嘅，咁但係我話我自己有鏈就唔使刻意買咯，咁就可以攞走呢個生日禮物啦。跟住 Innisfree 啦 ，Innisfree 又係買嘢有折啦，雖然而家已經少咗分店，所以就比較難買啲啦。仲有咩咧？真係好多喎，仲有 Pizza Hut 啦 ，Pizza Hut 又有 coupon 啦，然之後 Pizza Express 啦，又係有得儲積分啦，好多嘅各種積分啊！大家有冇一種生日積分係最難忘咧？都可以歡迎分享俾我喎，我哋交流下一啲攞折扣嘅心得，攞着數嘅心得。係咁多先啦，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希望大家都好開心啊！好，拜拜。